嘅。咁而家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嘅抽獎環節。我個 mon 消失咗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抽獎環節啦。咁就係呢一個一隻阿喬嘅出道紀念抽獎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嘅一個要做嘅嘢啦，即係今日必須要做嘅嘢啦。因為我講咗係今日會抽嘅啦，咁就錄呢個係 for 上翻去 YouTube 啦，同埋Twitch 唔係同埋 Twitter post 嗰陣時有個抽獎嘅片咁樣嘅啫。咁就冇參加到或者啱啱即係最近先留意到過嘅呢，都如果你覺得可惜嘅話，唔緊要嘅，我哋因為呢到呢個200追隨啦，咁我哋 cut 半啦，即係總之就係我會再辦啦，係啦，我未諗到幾時辦啦，總之就係我之後會再辦多次抽獎啦，咁所以今次唔中獎嘅呢，或者係未嚟得切參加嘅呢，咁都唔使灰心嘅，咁就我哋下次都仲有機會參加呢一個抽獎同埋中獎嘅。咁我哋講下我哋今日嘅抽獎內容啦，就係會有表情包啦，同埋呢個動物化嘅包啦，同埋一個嘅驚喜包咁樣嘅東東啦。咁我哋有3種嘅抽獎資格啦，就係有追蹤我 Twitter 啦，跟住 YouTube 訂閱啦，同埋 Twitch 嘅追隨咁樣都會有3個，咁就每一符合一個條件呢，就會有加1票中獎咁樣嘅。咁如果你係本身喺 Twitter 或者係 DC 報名而你冇附呢個 YT 同埋 Twitch 嘅截圖嘅話呢，咁我會係酌情咁樣。如果我揾到你個名喺上面嘅話，我都會幫你加埋落嚟嘅，就係咁樣。然後呢，咁我哋今次呢，因為夠15個人參加嘅關係呢，就會有呢個保低嘅機制啦。咁就會每人都會有一個少少嘅紀念圖嘅，但係目前我未諗到畫啲咩，就係咁樣。咁呢，然後我哋抽獎就抽5個內容啦。咁就呢5個內容就要5個唔同嘅人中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假設你有3個機會，但係你第一個就已經中咗獎嘅話，咁後面嘅內容你都唔會再中啦，就係prevent 翻有所有人即係冇一個人攞晒3個咁樣啦，就係大概係咁樣啦。咁然後呢啲係我哋今日嘅參賽，今日嘅呢個抽獎者，同埋我哋嘅佢所標示嘅一個即係可以入選嘅途徑啦。咁我會洗一洗佢嘅，放心。係啦，我只係而家copy and paste 咗佢先。然後可唔可以洗一洗啲名嘅？係咪洗唔到啲名嘅？好似洗唔到名嘅喎，呢個唔緊要啊。我哋揾個第2個啦。唔係呢個。呢個。係啊，我哋就馬上開獎。洗一洗個盤啦。咁我哋抽嘅順序就會係呢一個嘅表情包啦，表情包抽咗2個人，跟住我哋就抽動物，然後再抽呢個神秘大獎嘅。係啦，咁就中咗獎嘅呢，就冇名嘅，就要 delete 你個名嘅啦。係啦，就咁啦。咁我哋而家抽我哋嘅表情包大獎，都唔係大獎嘅。總之我哋而家第一個抽嘅係表情包。咁我哋有冇表情包嘅代表物？我望下先。呢度。嗱，呢個好，呢個呢，我哋而家抽表情包2個咯。係啦。我呢個係第一個中獎者。
我燒晒加藍啦，得得，好嘢，移除。OK，咁我哋嘅加藍同學已經中咗我哋嘅表情包啦。咁我哋就 copy 翻，係 paste 翻，跟住然後 delete 晒佢啲名佢，係啦，唔好意思，咁你中咗獎就係啦。咁我哋再洗一洗個盤啦，跟住好，而家係第二個表情包，係另一個橋啊，係橋啊，好，移除移除，哇啊！咁我哋嘅呢個表情包就已經抽完人啦。好，咁我哋下一個獎就係兩隻動物嘅。咁呢個基本上呢，就係抽等等先，我收埋呢個先。係啊，就係抽呢一個嘅動物仔。係啊，即係類似係我幫你動物化啦，或者係你係想畫咩動物咁樣都得嘅。咁呢個同表情包係可以交換嘅，即係你哋自己傾掂數就得啦。係啦，得獎好唔好啦？你喺我底下就冇啦，由得佢咯，中咩就中咩咁樣。喂，我哋中親嘅全部都係呢個 Twitter，基本係 Twitter 嘅參賽者。而家咩？喺度喺度，係我哋係基本上我唔知點講，我唔識形容，算啦。我哋下一個嘅動物得獎者，哇！真係全部都 Twitter 中獎嘅喎，雪婷都喺 Twitter 參加嘅喎。我哋最後嘅神秘大獎，我 delete 晒你啊！我 delete 晒 delete 晒。我哋再洗一洗，再洗一洗嗱。我哋最後一個神秘大獎，呢個神秘驚喜包呢，就係我中意畫咩就畫咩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咁樣。我哋究竟我哋嘅得獎者係我哋恭喜發聲，耶！好嘢，抽完。係我哋下次要再舉辦嘅，係啦，所以唔中獎嘅呢，都唔使唔開心嘅，就下次努力。係啊，下次可以再參與我哋嘅今日嘅呢個表情包啊！唔係呢一個嘅一隻阿喬出道抽獎呢，就去到呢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，係，拜拜。係，我開緊台做呢樣嘢，拜拜。係啊，如果睇到呢條片嘅，你咪訂閱我嘅 YouTube 咧，都可以去訂閱我嘅 YouTube 嘅，就咁啦，好。好，我而家簡單啲用國語講一次啊。那我們剛剛就進行了我們的抽獎，我們的呢個一隻阿喬的出道抽獎。那如果這次沒參加到的你的話，也不用擔心，因為我們肯定會有下一次的，還是很快的時間就會有，所以就不用太擔心。現在還是可以訂閱我的 YT 跟追隨啦。是的，然後呢，那個因為我們之前在那個推特立 flag，然後他超過了15個人參加，所以呢。就每個參加的都會有一張小的繪圖，對，那這個也是我決定的。然後我們抽的人有這些，好，他們的那個有保底機制的關係，所以呢，我們的3個獎呢都是會分開抽的，就是不會是同一個人中的，對。然後剛剛就是抽獎的結果，我們開獎的結果就是他們，我要放大一點。這是我們的中獎人士，對，我之後會在推特跟 YT 通知。好的，不是推特跟 YT， 是推特跟 DC。好，那謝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